喂，咁我繼續嚟到呢、個窮到窿新城褲嘅時間啦。咁首先一樣嘢，今日就達成咗個目標，就係掉咗個 Apps 上去審批。咁而家就審緊批緊啦，咁樣。佢話最快就係又係48小時啦，會覆返你啦，咁樣嘅。咁就其實我個 Apps 嘅功能上為主啦，都冇乜特別嘅花神嘅太多嘅要攞私人機密資料嘅嘢啦。咁其實我而家設計啲嘢都盡量都唔想係掂太多嘅 personal data 因為我又唔會搜集或者資料嗰啲人，咁都係賣下技術係嘛，賣下手作仔咁樣。係啦，亦都見佢話審批要時間，咁亦都係得個等字啦。咁等佢批完一個，我先一個再上一個，一個再上一個，係咪？咁而家就係希望可以驗啦，因為其實你如果件事唔驗都冇用。我覺得好得意嘅，即係佢咧係可以係好多地方都可以賣到嘛。咁我會諗一樣嘢就係話係咪真係好容易買得到？又唔係啊，因為事實上嚟講，你有好多嘅 Apps 啦，都係擺上去啦。人哋點解要揾你先？人哋點解要買你先？係咪？咁呢個都係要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 去話俾自己聽點解人哋要買啦，同埋人哋係咪真係會擺你嗰個故事買嘛？唔係話你話值就值㗎嘛，有人哋覺得值先值㗎嘛。咁呢啲又係另一個故仔啦。咁所以件事又唔係咁簡單嘅。但係咁我諗如果啦，起碼都叫做成功做咗個 Apps 掉上去先啦。呢個唔容易啊，係嘛？我搞成個禮拜，即係摸索點樣做啲嘢，一步一步做啦。真係完全好多嘢都有 question mark 嚟嘅。咁而家就清醒啦，即係而家就明白點樣做啦。亦都係一個，即係好多嘢都係走流程啦。其實就係程序規程，即係玩程序可以唞唞啦嚇。雖然都未有進帳，但係起碼有一個 milestone 完成咗啦。咁亦都希望嚟緊可以見到演啦。都算係成功嘅，買部 MacBook，咁就繼續向前啦。人生都係咁啊，其實好多人嘅人生都係咁啦，即係譬如你開廠或者做其他嘢，無啦啦喺一個好風光嘅時候，去到一個好低迷嘅時候，咁好多人都試過呢啲情況。咁當然我又唔係好風光，亦都冇話好低迷啦。咁但係我希望可以繼續。意思就係話，都唔好太過自卑，唔好太過自大啦。咁我繼續從中去學習到一啲數學功課啦，或者一啲生活功課啦。學到老嘅，即係你而家30尾，去到4，可能去到5、6，係嘛？咁你無止境嘅學習，無止境嘅。咁就但願一切都安好啦。睇到好啦，咁其實反而係好咗之後，你穩定點樣保持住一個穩定，或者保持一個穩定嘅時候，你滿唔滿足咧？因為你其實每樣嘢都 upkeep 㗎嘛，即係亦都係一個好大嘅課題。一個新嘅課題咧，就係一個機器你起好咗啦，你願唔願意放棄佢去做一個新嘅機器，定還是你唔捨得舊嗰部機器啦？好複雜呢個問題。你而家唔好搞呢個嘢住先，而家就係搞咗眼前嘅債務同埋生活需要先，咁就係咁多啦，咁就行街，唞唞先。